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繼續嚟紫微斗數。咁今日呢，就嚟回答一個粉絲嘅一個問題啦，就係話可唔可以講下每一年嘅四化變動係點睇嘅呢？咁啊，亦都有粉絲就反饋就係冇字幕，聽唔明。OK，咁今次我哋就加多啲文字。咁呢，每年嘅四化變動呢，其實就係睇流年嘅太歲天干所化嘅祿權科忌。咁呢個方法其實就好簡單嘅，係適用於每個人嘅，相當於每年嘅一個小太歲呢，對每一個人嘅影響嘅。咁一般我哋好似呢個命盤，我哋睇翻，譬如個年干係咩呢？譬如呢個丁巳年，咁丁就係佢嘅年干啦。咁只要我哋確定嗰個年干之後呢，就可以去睇佢嘅四化。咁核心嘅步驟呢，就係咁樣嘅。首先確定年干啦，就係譬如佢呢個24年就係甲辰年，天干就係甲。咁如果到25年嘅話就係乙巳年，天干就為乙。確定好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可以直接對照呢個十天干化爻表，咁揾到呢個天干對應嘅祿權科忌四化係邊四粒星。咁啊，祿權科忌呢，咁係分別代表咩呢？就係祿代表機會、福氣、喜悅嗰啲能量會落喺邊粒星嘅。咁權亦都係代表能力、開拓、積極嘅能量落喺邊粒星啦。科呢就代表文質、名聲、理智嘅能量落喺邊粒星。忌就代表係嗰個年份嘅責任啦、付出啦、功課壓力嘅能量係落喺邊粒星嘅。咁睇呢四粒星落喺你命盤嘅咩宮位啦？呢個就係最關鍵噶啦。咁只要你確定佢落喺邊個宮位，咁嗰個宮位呢，就會感應到今年老天爺帶俾你嘅呢四股能量啦。OK， 咁點睇呢？就舉個例，就係如果佢嘅年干係申，咁按照佢嘅十天干化爻呢，申呢就係涉及到巨門祿、太陽權、文曲科同埋文昌忌嘅。咁啊，你就睇巨門、太陽、文曲、文昌落喺邊啲宮位啦，咁就可以分別對應呢個祿權科忌嘅能量啦。咁我哋可以譬如以呢個申天干四化，即係21年嘅時候，咁你可以睇到就係巨門化祿、太陽化權、文曲化科、文昌化忌，睇呢四粒星放喺邊度。咁啊，又假如啦，假如佢係呢個巨門係落喺你嘅疾厄宮啦，咁啊代表你嘅身體健康可以食到呢粒巨門祿噶啦。咁啊代表你今年呢，老天爺就俾到你身體健康啦，食得啦，係嘛？跟住呢，好有可能呢就心寬體胖啊！成語係咁講啊。咁咧權就係去到呢個太陽星，就係獲得今年嘅權，即係今年嘅能力。咁命盤上文昌星所在宮位呢，就會獲得今年嘅忌，就係今年嘅一啲壓力需要注意嘅嘢。咁呢，而家就譬如呢個十天干流年四化，就參照呢個表，大家有時間可以暫停截圖，可以參考嘅。咁呢，明確提醒一下啦，呢個係流年嘅太歲啦，流年四化啦，咁係對所有人嘅普遍影響，因為每一年佢嘅天干大家都一樣啊嘛，流年，咁佢唔等於命盤上嘅新年四化或者係原來嘅咩命宮四化，因為呢個係針對係你個人嘅新年四化，命宮嘅四化、命四化又係針對你自己個人命盤嘅，而呢個流年呢，係屬於外部環境，你嘅命盤先係你嘅內部根基。咁另外呢，就重申一次，呢個流年四化呢，就唔係我哋典型嘅飛星論命嘅範圍，其實係借鑑咗呢個三合派嘅手法嘅。咁啊，需要講明一下啦，呢個太歲天干呢，流年太歲天干呢，並唔係話個人盤嗰個宮影響而嚟嘅一個運程，係受呢個流年太歲影響，就有啲似係上天老天爺嘅一個意思啦嚇。咁所以呢，總結嚟講就係每年呢，只需要通過上述嘅表格就可以揾到當年嘅四化星啦。咁再喺你嘅命盤上面揾到呢四粒星分別落喺邊一個宮位，就可以判斷嗰一年嗰個宮位嘅吉凶趨勢啦。呢個就係最快最直觀嘅每年變動嘅睇法。唔知有冇幫到你呢？好，今日分享就到呢度。